赤馬紅羊劫。赤馬紅羊係傳統命理預言入邊被視為60年一遇出現嘅大災變。喺呢一年，象徵火象能量特別強，係變動快嘅高張力年份。究竟我哋點樣可以順勢而上，或者如何化解？梁思浩世界鬼故事將會為大家準備答案同埋化解之法。其實點解會有呢個流離人飛呢？最主要係呢半年啦，咁就好多嘅我啲朋友啦、聽眾啊、粉絲啊都會問我：村長啊，好驚啊，嚟緊赤馬紅羊啊，咁點啊？咁我見到咁多人都擔心，咁我就開始去睇一啲書啊，請教一啲師傅啊，咁原來咧俾我哋揾到一句説話，叫赤馬紅羊人非陣。咁原來咧過往咧一啲嘅老人家咧，就係話喺赤馬紅羊嘅期間咧，佢哋會喺屋企擺一個風水物。咁而呢個風水物咧，咩叫人非咧？人就係一隻老虎，一隻有翼嘅老虎，即係一隻如虎添翼嘅老虎啦。咁但係我又問咗一啲師傅，佢話原來出年係一定係用水嚟化嘅咁。哇！我搞咗好耐，咁我頭諗咗水有啲乜嘢嘅物質係水咧？咁銀啦，又或者水晶啦，又或者琉璃啦，咁我逐樣去打價錢，咁就跟住原來要做一隻嘅純銀嘅飛老虎咧，大概係要6至8千蚊到啦。咁哇，我覺得太貴啦，啲人負擔唔到咁。咁跟住如果要做一隻水晶嘅咧，就過萬添咁。諗咗好耐，咁我話琉璃都得喎，咁不如我就揾一個琉璃廠，就手做咗一批嘅呢一個嘅琉璃嘅飛天老虎。咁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咧喺赤馬紅羊嘅呢2年，咁大家只要擺咗喺屋企，咁咧就可以鎮住嗰個赤馬紅羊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就會有分生肖擺嘅方位唔同。咁大家亦都可以啦，譬如某啲生肖咧就擺喺東南位。向住屋企嘅裏邊，某啲生肖咧就要擺喺東位望住出邊。咁但係唔緊要，你哋最緊要係寫低咧，你哋屋企人邊個負責揾錢翻嚟，即係正所謂叫一家之主啦。就佢個生肖而擺呢一隻咧，就係飛天老虎，擺嘅方位唔同，咁生肖亦都唔同啊嚇咁啊。好，咁點解會有呢一隻嘅飛天老虎咧？個來由就係咁啦。